我好咁快出到片，咁就係排位出咗咁啊，睇咗第一場，咁睇咗第一場咧就發覺一隻巨冷可以推介俾大家，就係星期二嘅5班頭場1200米嘅10號馬歷險大將呢隻馬犀利啦，巨冷嚟嘅，次次都冷門啊！大家睇翻佢近呢4次啊都係百幾倍90幾倍，大家睇到啦係嘛？169、139、140、97、69、123倍嚇，初出都70幾倍嘅。咁就係呢隻馬咧，就未有顯露過真正實力，即係都未但係咧就因為隻馬轉咗4歲，咁但係都冇表現，就覺得奇怪，因為隻馬都未成長。佢初出嗰場頭獎唔係初出嗰次做1035磅，跑咗年啦，一季啦，咁都肥得個9磅，係嘛？咁澳洲馬南半球馬咁冇理由咁，應該都兩三歲都開始熟噶啦嘛，咁啊去到4歲就應該成熟晒噶咯，5歲大熟噶啦嘛嚇，就早熟過北半球馬噶嘛，點解隻馬都未成長，冇變化嘅成個體型，咁就所以佢之前跑嗰啲時間咧唔可以作準，即係佢根本唔係佢真正實力，唔係真正實力咧，變咗就佢就好難去計到數俾大家睇，佢係可以跑到咩時間。咁但係點解揀佢咧？就因為咧喺報章就話佢有一課習好咗啊，就係11月18號上個月中，咁就呢場潘明輝試1000米集咧，嗱大家睇翻個評語咧，就係按住第二煥然一新隻馬咧就出閘唔快嘅，咁咧就872，咁啊追翻上嚟。我睇咗片咧，隻馬係自己走上嚟嘅，潘明輝冇俾咩息路佢隻馬自己追馬，即係馬開始識有競逐啊，即係有競賽心理質素啦，已經肯追馬啦。咁所以咧，隻馬即係有進步啦，係咪？咁有進步啦，咁就再睇其他操練好多正常，都係踱步跳，都係助手踱步跳，咁冇乜特別。咁咧，去到呢一課咧，就係跑試泥地集啦。試泥地集咧，呢課集咧就近排嘅就係幾號先？就係12月9號，即係月頭啦，月初。咁呢一課咧就佢就我睇咗片都係刻意撳住唔俾佢走嘅，刻意撳住嘅，唔俾佢走，奧爾文唔俾佢走，撳住唔俾佢走。但係大家睇到直路按返，走勢含蓄，即係唔俾佢走，即係馬想走佢唔俾佢走，咁咪走勢含蓄咯，似有非有咯，咪就係唔俾佢走，咁咪大家睇唔到。咁隻馬唔得嘅，奧爾文都唔會爭住嚟騎啦。點解咁講？因為佢奧爾文咧喺星期六，即係琴日啦，今日21，琴日20號啦，佢都要佢唔係留啲體力琴日騎馬搏殺嘅，佢反而就朝頭早鬥呢隻馬踱步同埋跳都係佢自己做喎。佢即係重視呢隻馬啦，唔重視呢隻馬，佢唔會去咁照顧呢隻馬啦，係嘛？又踱步又跳，咁你已經係3個疑問啦，係咪？咁同埋第4個咧就係睇翻就係佢上一次咧就俾董事捉住問嗰個查詢騎法，咁我睇翻咧就係話佢轉翻入直路嗰個騎嗰個方式係有啲問題。咩問題咧？原來就係奧爾文咧將隻馬咧就跟住隻爆熱囉柚跑，咁你佢爆熱嘅外側有位，你唔拉出去衝，點解要
跟住隻馬攞有跑，到去到埋最後嗰300你先至，佢又唔係拉出去向拉入喺個閘位入邊上，咁奇怪嘅係嘛？咁即係話呢個信息就即係話俾大家知，隻馬係有想跑想撲上去。咁如果望空俾佢衝咧，咁你望空衝隻馬走咧，一走多咗你咪顯露咗佢實力咯。咁你啲人咪開始留意呢隻馬咯，係咪？咁唯有咧就跟馬囉柚呢隻馬唔會自己撞前面隻馬噶嘛，因為變咗就會跟馬囉柚走。呢個唯一最合理嘅解釋，就唔係奧爾文，好似奧爾文解釋就話驚隻爆熱外閃，所以唔拉出去出邊衝。人哋都冇呢個閃，即係外閃嘅傾向，你就咁快已經決定，咁你可以向入邊拉入邊，早啲拉去入邊個內側去衝噶嘛。你又唔係要成條直線跟住個爆熱個囉柚跑，咁啊真係奇怪啦。咁馬會董事睇到問，咁啊求其咁解釋，都係求其大家收貨噶啦。咁我哋就係自己要睇片，認真去用腦去思考，點解去做呢個動作？有咩意圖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咁啊，以上幾大疑點都出現咗啦。咁最大嗰個問題就係隻馬真係未認真去出盡全力跑過一仗俾大家睇。咁喺幾個其他嘅旁敲側擊嘅方面去睇到隻馬係有進步咧，同埋應該會再成熟咗嘅。咁又夠冷咧，梗係買定先啦。有表現就再出就熱門㗎啦，或者呢次人哋嗰啲有啲咩閃失差池跑得唔好，你就真係有少少進步。你唔使進步好多啊嚇！而家係5班就唔係4班3班嗰啲啊嘛，係嘛？咁變咗一爆咗出嚟，你睇到唔買咧就大家就激氣啦。咁變咗呢啲馬就買定先，推介俾大家就可以做冷膽，拖翻你自己心水馬，或者你哋有咩熱門心水就用熱門心水拖多一票呢隻歷險大將，唔好走雞。咁因為呢隻馬未，我計唔到數佢可以跑到咩時間。咁我就用我嘅程式去計咧，呢隻馬佢跑過一次快谷1200，喺嗰啲冇乜狀態嘅狀況都跑1分10秒2。今次有進步同埋排到個內檔，咁同埋嗰次就班得騎133磅，今次奧爾文124。就孭咗9磅啦，係咪？11檔變咗3檔，咁呢兩樣減埋咧，就變咗佢跑低過1分10秒，即1分9秒幾啦。咁又再進步，咁啊會唔會跑到再快啲1分9秒頭咧？咁因為始終呢隻5班馬，大家唔知，所以細住啦，細住 WinPay 買啦。咁跟住就都係冷 Q 膽位置 Q 膽嚟拖啦嚇。呢啲馬唔好等佢有表現先買啊，先落注啊，到時係熱㗎啦。希望呢隻馬可以幫到大家聖誕前贏到錢，祝大家好運。